personal electronic devices are switched off or sent to airplane mode. Bluetooth and Wi-Fi functions can be used during the flight.等，大家好 Kenny Des 已經天黑啦。咁咧，其實尋晚咧就到咗東京，咁啊今日就喺上野嗰個附近行咗一日啦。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叫做 Ichikawa Station， 唔係 Ichikawa 市川站。咁我都未嚟過呢度嘅。咁我上網睇咧就會有一個嘅observation deck 啦，有一個嘅展望台睇夜景都好靚。咁所以就而家搭車過去睇下。呢邊喂，其實都幾多鋪頭，人唔係好多，玩嘅 Pachinko 有啦，跟住我見到呢邊有個 mall 咧，又有晒 Daiso 啊、Donkey 啊嗰啲咁樣。呢度係啊。好，咁我去揾個展望台先。咦，我跟住個 Google Map 嚟到，但係呢個叫做 Tower West 係一個 Premier Residence 住宅嚟嘅喎，點入去咧？但係就係呢度嚟㗎咯噃，咁奇怪，望下先。真係唔係喎。咁究竟我去咗邊算呢？但係呢個望上去就真係一棟好高嘅大廈嚟嘅，睇個 Google Map 都係影住呢一棟嘅。好，咁究竟我點樣上咧？我而家喺呢個現在地，咁應該OK 上到3樓45樓咧，就有呢個展望 deck 嘅入口，咁好行上去啦。好，咁入到嚟啦，咁就喺呢度可以搭 lift 上去啦。前邊展望 deck。Welcome to Ichikawa City。我都冇嚟過呢個市川市。咁市川市就係喺千葉縣啦。咁其實喺東京過嚟嘅話，都係搭30至40分鐘嘅 JR。咁我頭先搭武藏線，黃色嗰條線咧，咁就都係35分鐘就到啦。咦？點樣行？すごい。仲開。
我已經望晒成個東京嘅夜市啊！我已經望晒成個東京嘅夜景夜市。我好快走咗圈，你睇下睇下。佢 OK 喎，好媲美呢個 Shibuya Sky，呢個仲要唔使錢。我人我啊，睇唔到出邊見到有晴空塔，好靚啊，好靚！好，咁咧，我已經上完去參觀咗呢個 iLink 嘅 Tower 啦。咁啊，記住就喺呢個市村市站樓上就係㗎啦。其實咁一出嚟咧就會見到呢一座大廈啦。咁上咗呢座大廈嘅3樓啦，咁啊轉一個可以搭到上45樓嘅 lift。咁啊，呢個 iLink Tower 就係呢度嘅。咁相信咧黃昏嘅時候嚟咧，我見到有人影啲相咧，睇到日落咧，仲會更加靚。咁係啦，視乎你想睇夜景啦，定係黃昏景啦。好，食嘢啦，拜拜。而聽日咧，我就會喺東京搭新幹線去靜岡縣嘅，下集再見，拜拜。